就咧就係多雲有幾陣雨，氣温介乎24至到27度之間，吹清勁嘅東風。咁隨後一兩日咧都有零散驟雨啊，咁即係可能你有打縮骨遮咧就唔可以離開呢個袋啦。現時氣温係26度，相對濕度係90%嘅。咁我哋差唔多要完結今晚嘅鐵探訪啦。咁我就講咗少少，分享咗少少我呢個週末週日去嘅地方。咁我相信咧，呢個只係上集嚟嘅啫，下集咧將會出現喺鄭子誠嘅音樂情人嗰度啦。咁我自己希望啦，陸續都主持咗啱啱好4次即係1個月嘅節目啦。希望繼續主持呢個節目嘅時候，除咗一啲好靚嘅歌之外咧，舊歌之外咧，希望可以喺當中覺唔覺咁樣有啲新嘅風景。